哇！聽日要去野餐啊！等我諗下要準備啲咩先。帶我頭飾去影相都幾好喎。仲有帶埋相機先。不過記得你睇下有冇 SanDisk 卡。仲有整咩好呢？整埋嘢食去都好喎。等我睇下雪櫃有啲咩嘢食可以整先。咦，得返啲雞翼咋？但係啲雞翼雪咗咁耐，咪好大陣雪藏味咯。唔緊要啦，攞啲雞粉就可以辟咗啲雪味噶啦。啱啦，咁你幫我整啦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，又有肉又有菜。等我聽日記住拎埋去野餐先。